我哋一齊嚟睇一睇2023年 DSE 第6題嘅 C2 題。佢話假設個體4、5都係雙生兒，你可唔可以判斷佢係單兩雙生定係異卵雙生？解釋你嘅答案。單兩雙生意思即係乜嘢啊？我係由一個嘅受精卵 ，OK，咁經過我哋細胞分裂嘅過程咧，就一分為二變成咗兩個相同嘅一個受精卵啦。咁我哋會見得到佢哋嘅基因型啦，都會係相同嘅，呢個咧就叫單卵雙生啦。異卵雙生咧，調翻轉喺受精嘅過程裏面，我哋分別會有一個卵同一個嘅精子去相結合，分別咧我哋各有出現兩種呢一個嘅情況，我哋會各有兩個嘅精子同各有兩個嘅卵子，咁佢哋分別咧會發育成為唔同嘅受精卵啦。咁我哋呢個情況咧叫異卵雙生。咁我哋喺呢個情景裏面啦，問翻你個體4同5啊，都係雙生兒，個體4同5佢哋都係一個男性嚟嘅喎，咁符合咗第一個佢哋會係我哋嘅一個單卵雙生嘅一個情況啦。咁而且佢哋都有色盲喎，好似都係相同啊。咁但係咧實際上嚟講，我哋就咁用呢啲嘅資料咧，其實我哋冇辦法去判斷得到嘅，我哋無從判斷嘅。點解啊？Even 我哋都見到啦，佢係男性喎，而且佢哋都係有個紅綠色盲㗎，但係我哋唔能夠以我哋冇足夠嘅資料啊，去證明佢哋其實都係一個嘅單卵雙生，你冇足夠嘅資料去證明。咁可能佢哋只係單單地，大家都係有紅綠色盲住喎，但係喺其他方面，佢哋帶住嘅基因型係唔相同咧。我哋喺呢幅圖裡面冇辦法得到咁多資訊，只係知道佢哋都係男性，佢哋都係有呢個紅綠色盲。我哋冇足夠資料去證明，咁所以我哋係冇辦法判斷得到佢哋係單卵雙生定係異卵雙生啦。